大家係 Yuna，勁耐冇見啊！因為如果要講因為咧，就真係咁，你真係要講晒成年出嚟經歷過啲乜嘢，真係太多嘢啦，係啊！就係因為太多嘢，我係兼顧唔到拍片啊！呢個 channel 之後係點發展？但係其實我都有一啲諗法嘅，但係因為你諗咗嘅嘢之後，你要實踐出嚟咧，就係要好多好多步驟咯。今日咧拍片嘅目的咧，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半年前買嘅 mini 啦。我男朋友啦就買咗好多 mini 嗰啲 pass 啦，咁就係要準備換少少嘢嘅。咁其實呢啲嘢咧，一般嚟講係 service 咧都係會做嘅。咁講緊係換 engine air filter 啦，係啦，仲有冷氣格，即係都係嗰啲 air filter 啦。同埋咧，我今日會清潔下我架車啦，因為之前聖誕節放假啦，咁又出咗街啦，我都係冇清理，即係冇吸過我架車啦。然後咧，我下個禮拜五咧就安排咗我架車就換 windscreen 啦。咁換咗 windscreen 之後咧，我就會再換埋嗰啲水撥嗰啲嗰個嘢咯。係啊，總之我架車其實係整咗好多嘢啦，但係唔係因為壞而整，可能係一啲消耗品嘅嘢係啦。咁消耗咗之後咧，你係要 keep 住換噶嘛。同埋我架車係10年，而家2025年係啦。我上年買咧就係10年啦，咁而家11年㗎啦，未到11年，因為係2014年嘅下半年嘅一架車啦。好啦，呢架就係我嘅 mini 啦，遮住個車牌先。琴日洗咗車，依家零立啦。咁依家咧就影一影 mini 裏面嘅樣啦。咁我呢架咧就係最低配嘅 mini 嚟嘅。原本呢個軚盤咧係冇 cruise control 嘅，咁然後係我男朋友幫我換咗佢啦。咁而家揸車係超方便啊，因為平時返工啦，又或者放假出去玩咧，其實都未必係留翻喺 Birmingham 啦，可能會去其他 city 啦，所以有 cruise control 咧係非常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咧，如果呢架車咧係冇藍牙啦，咁我哋要即係買條 USB 駁翻咯。咁之後冇乜特別咯，呢啲掣都係少啲咯，因為低配得幾粒。就係我男朋友喺網上面買嘅 pass 啦，咁然後佢知道有一個網呢係專賣呢啲車嘅嘢係非常非常之平啦，咁我就會問佢攞翻條 link 咧擺喺 description box 嘅，如果有興趣買一啲車零件自己整嘅話呢，係可以睇睇啦，但係好似要買夠一個額呢先會免費運咯。呢個好似就係air filter 啦，然後有啲呢啲雨撥啊。然後仲買啲咩？佢頭先有介紹過晒俾我聽嘅，但係我係聽完之後係完全唔記得。呢個唔知攞嚟溝稀啲嘢，溝稀呢個嘢，呢個嘢係咩？唔知，係啦，我係乜都唔知嘅。咁今日咧，因為我晏啲啦，就要去朋友屋企食飯啦。其實係同啲貓貓一齊玩啊。因為有隻貓仔咧，哎呀，我都冇同大家講我養咗隻貓。不過如果有 follow 我 IG 嘅話咧，就會知道我又養咗隻貓咯。哎呀，佢過咗嚟 ，hello， 佢叫 Jennifer， 佢而家已經6個月大啦，但係佢係勁貪玩咯。hello， 靜靜，嘻嘻開心啊佢。係啦，係啦，我就去佢嘅姊妹屋企，係啦，啲貓貓咧就自己玩，咁我哋咧就係食嘢咁樣啦。用呢個咯，係好大力，係啦，就專係攞嚟整啲污糟嘢，我唔知，總之就係吸車房或者係整車用嘅時候用啦。架車勁污糟啦，因為我哋去咗幾日街，係啦。裏邊有冇拍過咧？好似上短片有拍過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得2門嘅啫。咁後邊咧，如果要吸嘅話咧，我就要整低呢個凳咯。之後喺呢度吸，哇，都勁污糟咯。唉，係啦，咁我而家開始吸車先。但係勁嘈咯。
唔係喎，啲人中意睇咧由污糟變乾淨嘅，所以咧我唔應該咁樣咯。我嘅車撥係勁細咯，呢架車。如果大家係中意有大卡撥嘅話呢，就可以唔好考慮呢架車，因為呢架係真係勁細。你睇下我隻手，我隻手好短啊，即係得一截咯，得一截手咁長咯，同埋都唔係深嘅。不過貨兩個人住咁樣用呢係好 OK 咯，已經夠晒啦，買餸都買得夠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吸埋個車尾。咁而家咧，我就幫我嘅 Mini 咧，就係換呢個 air filter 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上網買咗嘅呢個，係啊。咁呢個咧就係車前面嘅 dry air filter 嘅嗰嚿嘢咧。首先要拆晒啲螺絲啦，之後要掹咗呢個扣咯，係咪扣嚟嘅？膠扣。即係入邊咧都有啲螺絲，都係拆埋佢。哇，勁污糟咯！但係我記得我買車嘅時候，佢好似有講話換咗㗎嘛，幫我。冇咩？超污糟！劈埋一邊先。最緊要就係咧買翻一個同一個型號嘅 air filter 咧就得㗎啦。咁點知佢係咪？點知佢係同一個型號？佢咪有寫嘅佢嗰啲 description。去啲汽車零件鋪，跟住咧入翻你嘅車牌就 most likely 都啱嘅。其實佢即係可以入邊個車牌 search。係。跟住咧佢就俾。依家咧就上翻晒啲螺絲啦，咁之後就係換完㗎啦。之後我哋仲有咩要換 ？engine oil 個 filter。唔係cabin filter，車入邊冷氣。另外仲有一個冷氣嘅 filter 要換嘅。依家咧就要整嘅冷氣 filter，咁咧就喺司機位嘅右面，咁要掹咗條膠帶先嘅。之後咧就撩翻個膠出嚟。哇！有一個糖紙喺邊啊！咦？點塞得落去呢條嘢？係咪就係呢層嘢？咁啊，就係拆咗下面呢塊膠啦。咁而家就係拆呢塊膠。咁然後咧，邊度？呢度。我喺度隱形咗。啱啱咧就掹咗個冷氣嘅 air filter， 都幾污糟下。哇！咁依家掹埋第二個出嚟。呢個就係新嘅 air filter， 就係有聖誕喺裏邊，但我覺得係好似樣喎。亦都係對翻入去咯。使唔使分翻咩邊一邊㗎？冇分嘅應該。有冇分㗎？原本係呢個樣，
掹出嚟就咁樣掹翻出嚟。哦，係啊，佢有個柄咧，就喺呢個位掹翻出嚟。今日咧我就見天氣好好啦，我就準備咧就帶我架新車 Mini 啦，就去影相啦。咁我都係上網揾啦，咁有啲咩嘅地方啦係適合咧影一啲車嘅相嘅。咁我咧就揾到就係喺呢個嘅 Burton Desert Hill 係啦。咁咧如果又喺我屋企嗰邊揸過去咧，大概2個零鐘。咁但係咧因為我有一個同事咧，佢都係咯，想影相啦，咁影佢架車嘅相啦。其實佢唔係，佢冇特別想嘅，只不過我問佢想唔想，然後佢係想揸多啲車啦，因為佢連車牌都未 pass 嘅，但係佢準備下個月咧就去考啦。咁又佢已經好興奮地買咗車，同埋係好想揸佢架車啦，即係成日咧就問我同我男朋友啦，會唔會得閒啦？帶佢出去咁樣啦，係咯，所以今日咧見天氣咁好啦，就去影下我架車啦。呢度超靚咯，推介車友啊過嚟呢度影相啊！即係咁啱而家係黃昏嘅時間。之後頭先啱啱有架 truck 咧，就喺嗰邊對面行過嚟咯。但係呢條路唔係佢行過嚟嘅，係不嬲都有嘅。應該係好多人都係咁樣做玩架車。呢個就係架車嘅側面。咁我呢架車咧就係得2門嘅啫。哦，sorry，跌咗落去窿度。係3門啊！呢個叫3門，即係車嗰啲係叫3門。我係有我以前嗰個蝴蝶結啊，但係咧佢係會擋住咗嗰個 shoulder check 嗰個範位咯，即係如果我擺喺前面嘅話，勁白痴啦！呢成件事係咯，但係我又冇拆咗佢喎，唔知點解，真係超靚啊呢度，同埋係有好多車都會係嚟呢度影相。另外個對面都好靚嘅，大家到時嚟到可以再慢慢揀啦。